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太醫館，我係吳凱強醫師。根據糖尿聯會資料，全港約有70幾萬人糖尿病患者。香港中文大學研究進一步發現，每6位患者中就有1位出現腎功能急劇下降，極易引致腎病綜合症。早期識別與規範治療，對延緩病情、保護腎功能至關重要。講咗咁多關於腎病綜合症嘅知識，我哋知道腎臟同小便好有關係，但點樣可以從小便中觀察到個腎健唔健康，或者知道佢發生緊咩事呢？小便係人體排毒嘅重要途徑嚟嘅，觀察小便嘅變化，確實係可以了解到自己嘅身體，尤其係了解腎臟同埋泌尿系統嘅健康。佢係一個簡單而且有效嘅方法。成個小便生成過程其實好複雜㗎，等我同你簡單講解下，你就會明白唔同嘅步驟出現問題咧，都會發生唔同嘅疾病。個過程原來好複雜㗎。腎臟就好似一個精密嘅血液過濾同埋回收工廠。第一步，腎小球過濾，血液流經腎小球呢個初級濾網，咁呢個過程會將大嘅分子，例如蛋白質啊、紅血球啊攔住，然之後一啲小嘅分子咧，例如水、葡萄糖、尿素，咁又過濾咗出嚟，咁我哋叫做原尿。咁第二步就係腎小管嘅重吸收啦，原尿流經腎小球呢個回收線咧，會將大部分嘅水、葡萄糖呢啲營養物質咧重新吸收翻入身體入面，而肌酐嗰啲廢物咧就唔會再吸收翻，可以準備排出體外。腎小球仲會調節鉀離子嘅排泄添。第三步，濃縮同埋稀釋，腎臟會根據你身體嘅水分多少，好似調校濃縮度咁，將尿液整濃啲或者稀啲，好慳水㗎。第四步咧就係輸送同埋儲存。做好嘅尿經輸尿管去到膀胱儲起，咁大概儲到300至500 ml 度，大腦就會收到一個急尿嘅信號啦。第五步，亦即係最後一步，膀胱會將尿液咧經尿道排出體外。從中醫角度睇，就係腎氣推動身體多餘嘅水分，經過3焦嘅通道去到膀胱，膀胱進行氣化之後咧排出小便。咁呢幾個步驟邊度最容易出事啊？唔同步驟出現問題會有唔同嘅病症。咁步驟1同埋步驟2出事咧，就係我哋成日講嘅腎病綜合症啦。過濾同埋回收功能失常咧，會導致到蛋白質啊、營養流失同埋一啲嘅電解質混亂。第3個步驟出事咧，可能係因為大量嘅出血啊、出汗啊或者泄瀉咧，導致到身體極度缺水，咁啊出現一啲嘅冇尿或者少尿嘅狀態。咁第4個步驟出事咧，常見係一啲有腎結石或者腫瘤塞住個尿管嘅時候，會引致劇烈嘅腰痛同埋排尿困難。如果腎石刮傷咗個管道咧，就會尿血啦。如果棘住嘅話咧，排尿咧就會中斷，長期塞住咧會傷害到個腎臟㗎。咁第5個步驟出事就係大家熟悉嘅膀胱炎啊、尿道炎、前列腺炎等等，因為佢最直接影響個排尿嘅感受啊，亦都係門診入面最常見嘅問題。哦，咁我點樣從日常觀察中發現問題？主要可以係由小便嘅次數啦、尿量、顏色同埋感覺呢幾方面去到入手。首先係次數同埋尿量，正常人一日係大概排5至8次尿，總量咧大概係1500 ml， 每次係200至300 ml。夜晚瞓覺6至8個鐘頭咧，係唔使特登起身去小便嘅。但係如果日頭小便突然之間變得頻密咧，時間變得好短啊，咁就可能咧要考慮膀胱過度活躍啦。如果再加上痛同埋赤熱嘅話咧，咁就好可能咧係尿道炎或者膀胱炎。夜尿頻係一個重要嘅信號，如果每晚咧都要起身去廁所多過2次咧，咁就要注意啦。好多時係因為壓力大啦、精神緊張，令到交感神經夜晚冇辦法放鬆，血壓、心跳冇下降到，腎臟夜晚咧仲係開緊工喺度做尿。呢類嘅人咧，通常去完小便都好難再瞓翻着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係食咗一啲利尿嘅食物，例如冬瓜薏米啦，或者係一啲利尿嘅藥啦，咁都會令到夜尿增多嘅。咁但係停咗唔食咧，咁佢就會解決㗎啦。男性要特別留意前列腺嘅問題，前列腺發炎或者增生都會出現一啲假嘅尿意，又會壓住個尿道，令到排尿不盡，形成一個惡性循環。日頭夜晚咧都會現尿頻。另外咧，女性懷孕嗰時咧，因為個子宮壓住膀胱，個容量變細咗，亦都會導致日頭同埋夜晚尿頻嘅。原來夜尿都咁多學問㗎，咁顏色呢？小便顏色好有提示作用啦。正常或者飲水好多嘅時候咧，啲尿液咧係透明同埋冇色嘅。但係如果連續幾日都係瘋狂咁飲水，跟住排出大量透明嘅尿咧，咁就要警惕下係咪糖尿病或者腎病嘅早期信號。正常嘅尿液咧應該係淡淡地黃色嘅，如果係深黃色咧，就係水分唔夠啦，尿液濃縮咗，亦都可能係食咗大量嘅南瓜、維他命 B 集等等。中醫會考慮係身體相對偏熱嘅狀態。咁如果尿液係橙色嘅話咧，
除咗脱水或者食物藥物影響，要考慮係咪細菌感染或者肝膽嘅疾病。有陣時個感染唔喺個尿道度，咁可能咧小便唔會痛，反而係小腹陰陰啲作痛。如果尿液出現紅色或者淡粉紅色咧，首先要諗下係咪食咗火龍果或者紅菜頭呢啲嘅食物，或者係女性月經嘅污染等等。如果排除咗呢啲咧，咁就好可能係血尿啦。出血嘅位置可以由腎啦、輸卵管、膀胱去到尿道都有可能，原因可以係由結石啊、感染、腫瘤呢啲去到引致嘅，必須立即去到求醫做一個詳細嘅檢查。如果尿液係茶色、棕色或者啡色呢，同樣首先排除咗食物，例如近排有冇大量去到食一啲藍莓啊，或者咧嚴重脱水嘅狀況，之後就要高度懷疑係肝啊、膽啊、腎啊、血液出現問題啦。例如肝臟出事咧，會令到膽紅素入血；腎腫瘤出血之後氧化或者溶血性貧血咧，都會令到小便變成豉油色或者茶色嘅。見到茶色嘅尿就一定要去睇醫生啊！哇，顏色真係好重要啊！最後排尿嘅感覺又點睇啊？正常人排尿係順暢、快捷同埋冇唔舒服嘅。首先，如果排尿嗰時痛呢，咁如果佢係排尿嘅過程入面覺得個尿道赤痛完咗之後呢就冇事，咁呢個情況多數都係尿道炎。但如果佢排尿嗰時出現問題啦，個肚絞住痛痛到癲嘅，仲可能伴隨住排尿嘅中斷咁呢個多數呢都係一個尿路嘅結石嚟嘅，痛楚級數係完全唔同㗎。排尿之後先至疼痛呢，多數係膀胱炎。排尿要等冇力尿腺變幼多數都係尿道受阻，常見於尿道嘅狹窄啦、感染或者男士嘅前列腺問題。有陣時精神緊張、焦慮都會有影響。聽完你講，你真係好似幫我上咗一堂生物課加強版啊！原嚟望一望啲小便都可以知道咁多身體嘅秘密。小便嘅色、量、速、質係西醫泌尿科醫生經常關心嘅問題，而揾中醫去到睇腎病嗰時咧，亦都會問到。所以如果不幸係遇到呢啲病咧，都可以試下揾識睇腎病嘅中醫去到睇㗎。